Taku Triangle 係距離纜車站1個鐘頭可以到達嘅 area， 有多條入門至中等難度嘅 Alpine 路線。Kontami-Metsu 係其中一條入面比較容易、相對較短嘅路線。根據 Guidebook 描述咧 ，All Season 都可以攀爬，所以就成為咗我哋 Chamonix 登山第2站嘅行程。不過之後發現都唔係咁簡單。我哋而家出發緊去前面個 Taku Triangle， 之後就遠處嗰度啦。咁咧，我哋條路線呢，就會係喺潭中間嗰個腳印嗰個路啦，一路上啦，上到去上面雪坡之後呢，就向2點鐘位置去橫跨完呢，就喺個右邊呢個山個雪坡呢，跟而家啲馬尾路呢落返嚟。今日係 Day 2 Chamonix 嘅攀石日之一，我哋今日去爬 Kontami-Metsu， 就係嗰度啦。我哋而家 approach 緊啦，行緊過去。今日都比較曬，不過天氣非常之好。行咗大概35分鐘嘅 approach， 中間咧嗰個 brushroom 咧甩咗落嚟啦，所以我哋咧應該咧要喺右邊少少，佢嗰度仲係連住嗰度咧上，跟住再橫移。嚟到 Taku Triangle 嘅底部，好快已經揾到路線，上面有明顯嘅腳印，但係佢被一條大嘅冰隙 brushroom 分開咗，冇得沿住向上爬，所以第一個任務就係要安全跨過佢，行遠啲上，但係都安全啲。上之前咧要準備下啲 gears， 因為啱啱行過嚟淨係着咗最 basic 嘅東西啦，跟住而家要上翻ice glue 啦，同埋其他東西，綁緊 Kiwi Coil， 佢綁得好好啊！綁 Kiwi Coil 係一個專家嚟嘅，跟住而家綁緊雙套結。啱啱呢度有個隙，好危險啦！跟住而家呢，就一路爬上去，起步第一段係雪坡，呢個斜度已經要手腳並用，連埋冰斧向上爬。開始嘅時候，我哋一齊同時間向上爬，亦都慢慢橫移翻去正路。太陽好大，雪況偏腍，越上嘅時候坡度就越斜，為咗安全，我哋就會輪流爬。而家我哋上緊第一個 pitch 啦，半冰雪啦，側邊咧聽住啲水聲喺個岩石底度流緊。呢一個咧就係中間個 pitch 係有冰嘅，咁就應該要用 ice glue 啊。而家都還好啊，有啲半溶嘅雪夾雜啲冰，不過就成日會塌啦。而家一路上攀緊，一路爬嘅時候咧都要用晒2把冰斧，佢微微地斜，行唔到，但係要
又唔係完全係爬。繼續上攀中，而家我哋係輪流爬。例如我休息緊呢，就到佢爬；佢休息呢，就到我爬。佢好似準備落 anchor 咯。企喺呢個好攰，撐唔住自己咁耐。我呢度突然之間要變 lift。即係頭先應該腳上喺度，你先開始變。爬完雪坡之後，我哋就要分段去攀冰上。OK。之前睇過上網關於呢條路線嘅片段，如果有足夠嘅雪嘅話，可以一路爬雪坡上到去路線嘅中段。但係連續好多日嘅好天氣已經令到表面嘅雪融化晒，剩低嘅全部都係硬冰。之後發現原來早1-2個星期已經有人爬過同一條路線，而佢哋之前都仲有一層雪喺表面。有雪嘅話，踢腳同埋揮斧都唔需要用太大嘅力氣。攀冰同攀石唔同嘅就係，平時攀石場上面會有固定嘅 boat， 但係攀冰我哋就要帶 ice screw 上去，每隔一段合適嘅距離，我哋就要用 ice screw 轉上嘅牆上面保護，之後先至再用 quick draw 扣上去。跟隨住咁樣拆嗰個岩石嗰個 A 啊！可以啊，你成個 system 你離開咗個 anchor， 你就可以慢慢拆噶啦。而家我哋爬緊第一個 pitch， 收緊 anchor。因為呢邊呢係完全冇日照嘅，所以呢邊比想象中呢多冰。因為原本呢個係一個雪坡啦，不過啲雪已經融得七七八八，而家剩低就係底層嘅冰啦。好，呢一度嘅雪坡大概65度左右，以攀冰難度上嚟講呢，其實就唔算太難。所以我大概每爬7至8米先至落一個 ice screw。如果平時攀石，大概每2-3米就會有一個位置可以入 quick draw。但係攀冰同埋攀岩一樣，都係要自己帶晒所有嘅工具上山，所以要因應自己嘅攀爬能力同埋路線去決定幾時先至落保護點。喺選擇攀爬路線嘅時候，我哋都要揀一啲有足夠冰量嘅地方，先可以揮斧落去。因為呢啲係最底層嘅冰，所以呢其實佢夾雜咗好多岩石啊同埋雜質，所以我哋呢放冰斧同埋 ice screw 嘅位置呢，其實都要好小心。
因為太陽融化咗原本黐喺上面嘅石頭，所以我哋攀爬途中不斷有落石喺我哋耳邊飛過。喺路線上面，右邊嘅冰面其實係有太陽曬住，有少少融化嘅表面呢，其實揮斧啊、踢腳呢係會易啲嘅。但係嗰度亦都係最多落石嘅地方，所以我哋攀爬嗰陣都會揀咗喺左邊黐近左邊嘅岩石去爬。爬到冰牆嘅尾段，我哋要開始向右移，因為只有呢個位置先可以向上攀，同時呢個亦都係最多落石嘅地方。啱啱攀爬嘅時候，有好多大石喺呢度從天而降，我哋都要快啲離開呢個位置。攀爬嘅時候，不斷聽到冰入面嘅流水聲。熱日已經令到底層嘅冰開始融化，水喺冰牆同埋岩壁之間流動，但係表面嘅冰其實仲係好堅硬，可以繼續攀爬。但係如果再遲一啲嘅season就未必可以繼續爬啦。爬到去呢一個狹窄嘅溝裡，某啲位置甚至可以見到冰下面嘅岩石。同時呢個位置都差唔多要落保護點，所以要開始揾一個有足夠深度嘅位置落 ice screw。點知我入咗一個 ice screw 出水啊！哈哈，咁快喎，好危險喎！入完呢粒 screw 即刻流水。set up anchor 緊。好，好。Off delay。Off 咗。Okay, on delay.我哋而家呢，差唔多排完第一個 pitch，
嗰度啲冰好硬啊，冇晒雪，所以都用咗啲時間。我哋而家繼續啦。而家我哋過咗啲冰㗎啦，而家喺雪坡，10秒後爬，10秒後喺 Triangle 要睇 Cool 嘅正中間啦，而家。而家我哋嚟到呢度，喺啲石頭嗰度 traverse， 跟住最危險嘅呢度，因為好多 rock fall， 好唔 stable 呢度。我哋喺呢啲岩石嗰度棘咗好耐，所以而家嘥咗好多時間，因為呢度好麻煩。嗰度就係終點啦。喺堆岩石嘅邊邊。其實呢度係一個接近80度嘅雪坡，比上攀昌岳仲要斜，所以有時我哋都要輪流休息 delay 對方。呢個斜度真係要喺現場先可以感受到。最後一段雪坡啦，簡直係殺死人啊！呢段雪坡差唔多80度，一開頭就好玩，不過之後攀完冰再係一個爬延綿不絕嘅雪坡，真係想死啊！而家開始起雲啦，我哋都要快啲走啦。中後段嘅雪坡係最鬆散最差嘅程度，就好似喺香港爬緊虎敲石河一樣，每行一步都會向後跌返2步。中間仲隨時夾雜住一啲冰嘅路段，要不斷轉換唔同嘅技巧去爬雪坡同埋攀冰，消耗咗我哋好多嘅體力。已經辛苦，我哋終於上到嚟 Triangle du Taku， 攰死人啊！就係嗰度啦，好多繩嗰度咧，就係我哋要 app 嘅 station， 跟住就一路 app 到落谷底。我哋而家 final push 就到頂噶啦。我哋而家咧喺 Taku Triangle 嗰度啦，我哋而家咧爬咗好多個鐘之後咧，而家準備落山。Mont Blanc du Taku 嘅 normal route 就係喺嗰堆 Serac 嚟，一路落。呢度就係 Share Cooler 個頂啦，下面雪崩嘅嗰個位，嗰個就係 Share Cooler 個底啦。不過 app 落嚟咧，其實佢冇乜 relay station， 所以我哋係用嗰啲 sling 去圍住啲石咯。而家只係第一段。我哋琴晚下榻嘅係 Cosmic Hut， 呢個就係我哋嘅早餐。呢個就係琴日我哋爬咗嗰個死人 Taku Triangle， 仲落個 Share Cooler 都落咗超耐。最後我哋都未能趕上5點半尾班車落山，所以下榻咗 Cosmic Hut。成功登頂唔係必然，安全落山先至係最重要，所以大家登山記緊要有後備方案。我哋而家走了。我哋落山選擇咗喺 Share Cooler 下降，亦都方便為後日嘅攀爬去觀一觀線。點知嗰度嘅情況比想像中更加差，融化咗嘅水直接喺冰面上面流動，有啲位置更加形成咗一條瀑布，而 Share Cooler 嘅底部亦都有大量 rock fall 嘅痕跡，相信今季都唔再適宜攀爬啦。爬上 Midi 嗰條山就真係攞命，落山都已經唔易嘅啦，不過上山仲難。
行到啲人都嗌死。我哋終於完成啦，已經辛苦，終於行返上 Vidi 啦。斜，呢啲樹又熟，攰死未啊？今集差唔多，下一次帶你哋去 Classic Alpine Traverse 路線。